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Toto。今日想同大家玩一個遊戲，叫做 AGARIO 啦，唔知乜東東嚟嘅。不過等我整一啲嘢先下。好啦，咁而家整完啦，我哋而家翻去個鏡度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一開始呢，呢個係一個細胞嘅遊戲嚟㗎啦。你要食呢啲嘢呢嚟助長你嘅，然之後呢去食人都可以㗎。係啊，咁我哋而家頭先啱啱俾人食咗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呢就開始過啦。喂，係啊，如果一太快嘞喎，如果一太快呢，好容易呢會咩㗎？係咪有嘢食啊？係咪有嘢食啊？喂喂喂，係咪有嘢食啊？我哋開咗呢個先。喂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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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，呼嘟，好啦，我哋開始過啦。Amber M shit， 唔知講咩唔理你啊。係啊，如果行得太快呢，你又想食嘢嘅話呢，你呢就會呢圍住嗰粒細胞係咁行，好似我而家咁樣，哇！咁就會好容易俾人食噶啦。我哋都係快啲行咯。我哋開咗呢個先，開咗呢個先。係啊，咁我呢而家迷上咗玩呢啲咁嘅細胞遊戲啦，可以適合俾啲細路玩。What 啊？適合俾啲細路玩咯，係咯，都唔錯嘅呢個 game，係。但係有時候呢，嗰啲名呢係會含有啲粗口啊嗰啲成分喺度嘅，所以大家都係要小心啲。一睇到嗰啲名，即刻 delete 晒個 game。點解係咁食我啫？所以我陣間都會食人嘅啦。妖，又係呢個 Snowman 黐線，我哋玩。我咩事唔要啊？唔單 game 啊！冇位啊！冇位咯，都話冇位啊 ！No， 冇咩事啊？冇咩事啊？頭先唔知點解有筆，頭先一入返嚟就好多筆。係啊，咁呢個就係我哋拍嘅死美國佬。係啊，跟住呢，然之後呢，呢個就係拍遊戲片啦，好明顯啦。咁我遲啲呢會拍嗰個 Young Girl 啦，即係病嬌啦，病嬌手機版啊。咁係啊，我好少會拍。咩事？呢個媽媽唔好打我！哇！呢個多架黐線，我都變多架先。好啦，開始啦，我哋而家。咁樣就算遇到啲日本人都唔會打，我唔知係咪啊？因為日本人好愛呢啲犬噶嘛，柴犬唔知係咪啊？唔知係咪柴犬啊？咩事嚇死！我哋而家一定要儲好多細胞去食人哋啊！J 啊，走開啊，走啊！咦，點解會行返轉頭㗎？係咪個操作有啲困難？我睇過呢，網上呢有啲人呢話呢個遊戲操作勁難啦，非常之難嘅，係難玩過有一啲嘅唔知啊，總言之就係勁難玩啦，嗰啲操控。
哇！好彩，算係咁樣啦。不過，喂喂，食啊！逃跑咗啦，所以都係啦。真係搞笑！喂，呢個咩事啊？點解又咁多人㗎？哇咩啊！嗱，佢哋咧係會咧分裂出咧，然之後咧一嘢彈過去你嗰度嘅。佢又好似想彈嘅跡象。喂，我隔離嗰隻手指係咁撳到個熒幕咯，so sad。係啊！哇 ，stick boy 啊！係啦。咁我咧就會咧邀請啲人咧同我一齊玩，同我一齊組隊嚟食人啦，係。咁咧咁樣玩咧，我見啊 Case 啊、軒啊嗰啲唔知乜嘢啊，都喺度咁樣玩嘅。係，我都想試下咁樣玩，但係我而家冇乜觀眾啦，係咯。但係我都希望有多啲人咁樣嚟玩啦。係啦。哇！有一個已經俾我食咗啦，好開心。我哋開咗呢個佢先。我哋26名吓，原來呢個遊戲咁少人嘅咋？點解咁多人想追手嘅啫 ？What the fuck！咁我呢就會話 total 團隊啦，係啦，團隊 what？明明 total 好大嚿㗎，我記得呢有一個手機版呢，佢係有個藍洞呢，佢係呢會呢應該點講呢？會俾你做增長咯，係啦，就咁樣啦。做大，哇！What the freak！哇！佢食咗佢之後，仲要想食喎。好彩我哋係細粒啫。What 咩嚟㗎？點解係盡頭路嚟㗎？咩事啊？喂 ！What the fuck！我真係想講粗口啊！而家我而家喐動啦。喂！我而家未喐動佢就咩啦？咩 fire？我記得之前去過第幾名㗎？最高係去過 what？人哋一開佢就咩？好啦，咁我哋一開始咁就開咗先啦。咁我哋開咗呢，就容易睇下我哋而家身處於幾多名啦。唉呀，真係麻煩啦！我最憎細粒㗎，細粒又行得快又食唔到嘢。係食到嘢嘅，不過好困難咯。如果要食嘅話，咁我哋喺度食嘢食飯日朝啊，係啊嚇。嗰粒 no 已經大過啦。What the fire？ 點解喎？點解要咁對我喎？我話俾你聽 ，X 㗎 what？ 係啦，咁我呢啲細胞遊戲呢，我會玩啦，玩多啲嘅我會。咁呢，我呢試過呢，將人哋逼到埋牆角，然之後食咗佢啦。呢個方法係最好嘅一個食人嘅方法，食咗佢先。係啦，最好嘅一個食人方法係咁樣嘅，將佢逼到去死嘅牆角入邊之後食，即係牆角的果皮啊。係啦，相信有啲同學都睇過呢篇課文嘅，有啲咋嚇？多㗎？咦，你同我同類喎？同類嘅。咁係啦，咁我哋繼續開始翻啦。點解咁弱嘅？之前玩嗰個 game 都 what？ 點解啊？哇！咩事啊？點解咁鬼多人㗎？係咁鬼大？我哋一定要做大啲嚿咁嘅垃圾 rubbish，little rubbish 啦。咁我哋應該咁樣啦。Yes， 食咗 USA 啦，食返個美國佬。
報仇記啊嚇！我真係唔錯嘅呢個遊戲。好啦，咁我如果呢盤死咗呢，咁我就會完咗呢個遊戲佢啦。但係如果一世都唔玩唔完嘅話，咁咪咩咯？Oh no！好啦，咁就輸咗啦。多謝咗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guys，拜拜。